呢個餐廳咧，佢就好光猛啊，即係唔會話黑麻麻咁嗰種感覺嘅，有裝修，個湯底都幾好，同埋個麵係我中意嗰種蛋麵嚟嘅，特價38蚊一位，競爭大，最着數係邊個啊？梗係咩啊？咁樣坐住等凍冰冰都要食，哦，食呢個啊限時翻煲啊！8大熱門爆膏奶油蝦。親愛的顧客，行幫我轉，行幫我轉個師傅行嘅。早晨各位。又嚟到飲茶嘅好日子啊！今日凍咗好多。咁啱先大家見到過馬路㗎啦，咁而家過馬路就係咁嘅廣州，尤其啲大馬路口咧，因為好多人咧，有人係踩電動自行車過啦，有人係步行過啦，咁咧佢咧就要人為地將佢分開兩部分。咁啊過嘅時候一齊行過去，咁然之後咧對面又有個督導，佢係冇執法權㗎嚇，嗰個叔叔。佢係市政府請翻嚟嘅啫，冇執法權，佢唔係警察嚟嘅。咁啊疏導咯，勸導咯，都好艱難啦。廣州嘅管理得，咁啊大城市都係咁噶啦嚇，冇辦法噶啦。小縣城咪冇呢啲問題咯，但係小縣城有冷清嘅啫，係咪？你睇下黃島嗰條路，仲要今日已經咁凍啦。處咧係今年啊最凍嘅寒流啊！唔係韓國個寒，係寒冷嘅寒啊！據說咧，廣東省咧有啲部地區咧會跌至零下4攝氏度。咁啊，甚至乎咧睇香港嘅新聞咧，仲會北部山區即係嗰啲山頂啦嚇，可能0度以下。至於我而家咧就去飲茶。咁上次咧就試過呢個嘅優大豪仔酒家啊！大家記唔記得我哋喺馬來西亞翻嚟嘅時候？咁咧而家咧喺澳門翻嚟嘅咧，珠海翻嚟咧，我哋係試第間啊，好多個寶漢酒家4.8折，而且上邊嘅樂淘軒直頭唔寫幾字，因為佢不嬲都係好平。個飲茶咧就競爭大嘅，咁啊幾間開埋一齊，但係咧啲長者即係啲叔叔阿姨又好中意飲茶。早排咧農曆新年時候啊，咁同阿姑姐傾緊，喂姑姐，姑姐住中山4路啊，德政路嗰邊，你邊度飲茶？都係樂淘軒啦，東江順德，但係順德喺東江嘅咩？唔知啊，就喺呢度啦。前面往右轉，好安靜咁啊！但係如果咧知門道嘅食客咧，就知道喺呢度門行入嚟，就會有好嘢食嘅啦。咁啊，前面嗰度優大豪仔咯，呢個勁啊！今年嘅電影啊，賀歲片啊，已經係中國有史以嚟最賣座、收入最高嘅電影。我唔係好中意睇卡通片嘅電影啊，即係冇乜好感，即係唔中意啊。甚至乎有時咧，寧願睇啲主旋律嘅，我都唔睇卡通片嘅電影。我覺得唔應該要使錢嘅卡通片。係啊，睇過一次哆啦 A 夢咯。我行錯一層，咁啊，而家上到嚟5樓，哇咁樣嘅喎。咁啊，呢度係另外一家嚟嘅。我相信樂淘軒都不遑多讓嘅。既然都嚟到，去前邊睇埋啦。不過佢咁大，應該都有位嘅。睇嚟上次我哋去樓下都失策咗啊！幾張台啫，4-5張台嘅，可以。呢度攞咗號啦，289號。咁啊，嗰度叫285咯。咁應該唔需要等好耐，因為雖然咧而家係差唔多食飯時間啦，但係因為佢個餐廳夠大嘅，所以絕對唔需要擔心話要等好耐嘅咁啊！真係諗唔到咧，咁鬼多人㗎喎！誇張，終於攞到呢張紙啦！有呢張紙係有飯食㗎啦。B103，好似去睇電影咁啊！即係買完張飛咧，但係睇電影你知自己坐邊㗎嘛？嗱，我估㗎咋，會唔係呢度嘅？估㗎咋，我做後邊先啱，應該係嗰度。真係歡樂啊！
真係犀利啊！嘿，咁犀利啊！真係行平價路線，飲茶食飯都有嗰種。個老細好夠膽嘅，一攞就咁大個場，佢就唔係嗰啲攞10張台嗰啲，哇！你喺度過百張台，有冇1000人啊？嗱，你話呢度有都唔出奇啊嚇！我哋都103啦，係咪？咁喺海珠北路嗰度有一個分店，嗰間應該係最舊嘅，我估嚇。然之後應該係最早嗰間海珠特區大酒店嗰度。咁然之後咧就13中隔離有一間，即係城隍廟對面啊，中山4路，即係賣字畫樓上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仲有呢度。先頭我去過樓下行錯咗咧，咪翻上次優大嗰度都多人，但係同呢度比咧有啲差距。樓下優大咧就我嗰堂梯要全部去優大。哦。但係得我上嚟嘅啫，可能冇位啊啲人。真係犀利，真係犀利。咁點解會咁平咧？其實就係咁解嘅嚇，就係打折咯。今日應該有打折啦嚇。咁鬼熱幾日都嚟。嗰啲廣州人嚟呢度係為咗咩咧？真係揾個地方坐下打下躉嘅啫。即係你話啲嘢食係咪好到咁交加？梗唔係啦！我同你講，又唔好貴又見得下人咁樣咯，係咪？又但係咧最緊要一樣咧就就腳㗎。大廳係4.8，房間8.8。咁我哋呢度咧屬於大廳啊。咁啊有咩食嗰就多咯，哇！嗰啲數到耐到咩咁啊！咁啊呢度咧就不過我哋啲觀眾係識嘅嚇。呢啲唔係價錢嚟嘅，其實正常有腦嘅人都知咧，點會按順序落個價錢係？呢個係 number 嚟嘅，佢俾嗰啲部長姐姐落單嘅時候咧，就撳數字咁啊落單。蝦餃、牛仔骨嗱，叫咗2個，牛腩竹升麵啊，飲茶都有竹升麵食㗎。咁啊仲有個豆腐花，我哋叫咗個蛋撻，仲有個沙灣水牛奶蛋撻。唔食蛋撻啦，但係呢個都係幾好嘅，據說。呢我仲有飯啦，佢係缽仔飯嚟嘅，即係蒸飯咯。咁啊蒸好啲飯，將啲餸擺上去，咁啊加熱翻食咯。呢啲啊唔使擔心佢話預製菜啦，係咪先？咁啊仲有就係雞都有嘅啊，滷水拼盤68，多咗好多。燒鵝58，貴咗啦，而家已經，以前仲平嘅。有粥、煎餃、菠菜汁牛肉包、甜薄餐，全部都有嘅。除此之外，仲有好多片皮鴨都有喎，燉雪蛤都有喎。我哋叫咗啲乜嘢？哇！多咗好多粵菜喎，即係食飯多咗。清補羊都有㗎，係，怪唔得咁鬼多人啦。蝦餅，哇多咯，數唔晒。燒鵝貴咗，姐煲黃鱔都有嘅，即係食點心嘅，1、2、3、4夠啦，夠唔夠啊？夠啦，加多個煎餃、蛋撻。唔係，佢唔食啊。即係唔使預個女啦。哇！黑糖奶糕，好似棵樹咁。如果咧生日啊，老人家生日啊，點呢個好啊？預訂㗎，68蚊一打，你食得晒咧。個造型嘅啫嘛，要一品4色包啊！懷舊糖沙翁，我覺得如果真係再要叫多個咁計咧，一係糖沙翁好過，不過唔叫啦嚇。冇所謂啊，你唔叫啦，唔叫唔叫啊？呢個係1碗嘅啫嘛。係咪㗎？係啊，大點嚟嘅。嚟飲下茶，食個飯咁啊，又係農曆新年必備嘅節目啦。嗰排咧，我哋有江門遊玩啦，咁有觀眾問啊，究竟點樣去江門方便咧？佢仲話諗住喺廣州南站打車過去，其實即係我唔知嗰個觀眾係咪嚟自香港啊嚇。如果係嘅話咧，其實坐巴士都唔係一個好壞嘅選擇嚟嘅。嗱，江門到香港加密班次咁多喎，經深圳灣、屯門出發，太子經沙田，多到4
四會嘅又有，四會我哋都好似未去過啊，三水嘅又有，嗱就係呢個巴士公司啦嚇。當年咧呢個巴士公司咧係要買套票啊，套票先抵啊嘛。咁啊，我阿叔買咗好多，佢成日落香港嘅。咁當時咧就買咗好多喺手，突然間疫情嚟到喎，咁啊梗係唔去得噶嘛，係咪先？keep 住咯啲券，一路到可以開通翻啦啊！去到嗰年農曆新年之前可以用翻啦。咁啊嗱臨走落去香港啦，哎呀，好在啊都用得到。咁啊而家就唔同啦，而家咧啲班次啊仲密過當時疫情之前啊，係咪？好多港人咧上嚟內地消費。講下呢個餐廳嘅交通路線，我哋喺呢度。咁其實咧呢一條路咧就係中山八路嚟嘅。嗱，呢度中山路嚟，呢度陳家祠。咁咧喺兩個地鐵站中間，中山八路地鐵站咧就屬於5號線同埋11號線。咁你喺中山八咧係可以去到芳村㗎，或者個海珠區新開嗰條地鐵線路咧11號線。咁啊至於陳家祠咧就1號線咯。1號線你喺陳家祠，如果你識路咧，其實就算係喺呢度行路過去西關永慶坊咧，理論上都係行得到嘅啫。其實唔係好遠嘅咋嚇。譬如去半溪酒家咁，一陣就到㗎啦。呢度係幾方便嘅。我哋啲影片咧都係圍繞呢度附近拍攝嘅啫。咁啊呢度啊生活氣息係十分足嘅。呢個餐廳咧佢就好光猛啊，即係唔會話黑麻麻咁嗰種感覺嘅。有裝修。咁啊第二個咧就係嗰啲台啊，就4人台居多，就唔係圓台。咁咧就唔使話成日話要搭台啊嗰啲咁樣咯。最怕搭台㗎啦。飲餐茶，我唔想去搭台。係啊，好似上一集咁啦，我哋去中山嘅時候咧，嗰個餐廳係好火爆，但係咧冇台，咁啊要搭台，搭台我哋就不必啦嚇，唔中意。講飲茶梗係廣州啦。係。即係有啲人可能話喂好多預製喎，咁但係你有時糯米雞唔預製你點啊？係啊，其實咧大家一定要搞清楚一樣嘢，我哋係討厭一種乜嘢咧？係譬如話一啲化學嘅物質啊，或者提煉過嘅東西滴落去有榴蓮味嘅，有朱古力味嘅，我哋係唔中意嗰種，而唔係話嗰個蝦餃唔係現場做，有幾多係現場做啊？個蝦餃都係雪住攞過嚟㗎啦，雪蝦餃可以現場做。你包嘅好少。係啦，但係你唔可以用一個滴啲嘢落去，令到嗰嚿豬肉似蝦餃味，呃人係蝦餃，咁就唔得啦。或者譬如話榴蓮千層咁樣，我早排睇過啲新聞啦，滴咗一滴嗰啲唔知乜嘢落去之後咧，攞啲香蕉代替，嗰啲就唔得啦，絕對不能夠啊！我哋係討厭嗰啲，而唔係話糯米雞咁預先整定，梗係預先整定嘅糯米雞。古語都有話糯米雞整定先啊嘛，方太教煮餸，好似糯米雞咁整定啊嘛，係嘛？好似嗰啲燒肉咁，唔通現場燒俾你咩？咁嗰啲海鮮都係啊，係咪？所有啲係會整定嗰啲包啊，包點啊，蒸包咩叉燒包，梗係預製整定㗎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即係嗰啲佢肯定係開包搣出嚟就攞去蒸㗎啦。你如果請個點心師好貴啊，而且佢好慢㗎上得，而且品質唔係好穩定。係又唔穩定啊，師傅又唔休得識，你唔係咁㗎嘛。客人嚟到，哎呀個叉燒包好想食，我嚟到冇喎，你唔掂啦，係嘛？如果冇價錢咁平，啲街坊又冇地方去打躉食嘢，咁你見點咧？講唔通啊！成件事講唔通。你譬如好似白天鵝咁樣，你絕對咁嘅價，我當你全手工啊，咁你又你唔係個消費得起。係啊，就又講白天鵝啦，就算個消費都係一早就要排隊㗎啦。係啊。係咪？好多人排隊啊！白天鵝，就你有錢都要排隊，唔好意思。係啊。反正廣州就最多茶樓。咁唔係有平就有貴嘅一種消費模式嚟㗎嘛？我哋唔中意咁嘅。廣州就係你幾平都有，再平啲，再平過呢啲都有嘅。3蚊一碟，6蚊一碟都有。幾貴白天鵝又有咁樣先至襟做㗎嘛，係嘛？俾客人有得揀先至係好。最緊要有得揀。係啦。係啊，最緊要有。係最緊要有得揀自己揀咗就得㗎啦，係咪？跟嘢食啊，又睇下酒店啊。早排咪推薦過呢個酒店俾大家嘅，喺呢度附近咧，即係我哋最推薦都係呢一個酒店嚟㗎啦，離地鐵站都好方便嘅啫。
之前農曆新年嗰陣睇係接近4位數嘅，而家咧哇得翻404蚊一晚，係嘛？平翻好多啦。咁佢真係升咗1倍咯。係啊，440嘅。附近啊有啲啦，仲有麗豐，又係我哋之前都推薦過俾大家㗎啦，即係小菜王上邊嗰個啊，300蚊啊嘛嗱。其實呢個咧就唔喺大路上邊，但係去地鐵站咧，其實呢個仲近嘅。就係地鐵站。係啊，嗱，麗豐冇問題啦，係咪先？仲有啲咩咧？哦，嗱，再遠啲，呢個我知啊，希岸就係喺芳村啊，嗰個食煲仔飯附近咧，咪有個叫做翠城酒家嘅喺樓上嗱，274蚊可以啊！你地鐵站其實唔係好遠啊。嗱，呢個房間呢2個字呢度咧，即係呢幅相啊，呢度行過去其實就係地鐵站嚟嘅啦，好近嘅啫，都可以選擇㗎。如果你唔怕話啊，芳村好似感覺偏僻啲，其實唔偏僻嘅，坐一個地鐵站一陣就翻到嚟㗎啦。而且嗰邊咧食嘢又平啦，住得又平啦，咁嘅價錢啫嘛，合理好多。咁就人做生意就係咁啊！你話過年嗰幾日咧加咁都要嘅，你要俾 OT 錢㗎嘛？你啊執房姐姐唔使俾錢佢啊，係咪先？你唔使俾加班費佢啊，唔得㗎嘛。咁啊加都要嘅。但係嗱，一過完年臨就減翻落嚟啦啲價錢。喂，我嗰日唔減價冇人住添嘛？咩啊？嗰日先至講話一市啊咩？一市淡三墟。淡三墟啊！啊，廣州就唔會咯。你睇下呢啲，因為係翻工日。今日係翻工日嚟嘅。淡三墟唔係間淡嘅。其實係咁嘅，呢啲叔叔阿姨咧，農曆新年嗰陣咧就唔會嚟飲茶嘅，因為貴二咧都要陪下啲屋企人，可能一係遊下埠啊，又或者探下親啊，一恢復正常一翻工，啲後生即刻出嚟，而家飲茶陪下啲老友㗎啦。仲有一樣嘢，馬上有特價。最緊要有着數。因為個社會環境個營商環境就係咁啊，其他鋪頭。譬如話舉個例子，如果樓上嘅優大做特價，佢唔做特價，啲人走晒優大㗎啦嘛。即係舉個例子係咁啊嚇，競爭有競爭先有進步，客人先有平嘢食㗎嘛。我哋嘅第一個麵就到咗啦。牛腩麵咁嘅麵品啊！咁另外咧仲有呢個係咩啊？呢個範圍唔好睇喎。係咯，水嗲嗲嘅。你啊，食啊！呢個真係呢個擺得耐咗啲啊，呢個差啲啊。嗱，唔好啊，唔好。係。4隻餃子。係。我哋以為係嗰啲一兜嗰啲豆腐花嚟㗎嘛，唔係。咁啊，講翻呢個啦嚇，雲吞麵啊，唔係牛腩麵嚇。試下個牛腩麵得唔得？個湯底都幾好，同埋個麵係我中意嗰種蛋麵嚟嘅，唔算話非常足聲啊，好爽口彈牙嗰種啦。呢個可以啊。個牛腩炆得幾好。第二個送上嚟嘅就係蝦餃，一啖一隻5粒喎，但係就細隻啲，即係唔會話就嗰度有5隻，我細隻就一樣係俾翻4粒㗎，唔會嘅。咁樣。其實我更中意咁樣。係啊係啊，一啖咬晒啊嘛可以。味道都可以，裏邊啲蝦都幾新鮮，彈牙。佢個皮咧幾薄下，幾厚下嘅，就冇爆開嗰種情況。咁啊平價茶樓都係咁噶啦嚇，一啖一隻啊，裏邊有啲芹菜粒啊，但係唔算好濃味。係啊，真係有汁㗎。有汁，但唔算話爆出嚟嗰種。
接落嚟到呢個牛仔骨，有特價咁啊梗係冇喺中山食到嗰個咁大碟㗎啦。牛仔骨，價錢又唔同，地理位置又唔同。牛仔骨係13，呢度賣緊13蚊，廿幾，係啊。咁你2倍嘅啫。仲要呢度係廣州，咁啊點地頭都貴過中山嘅。咁啊再嚟咧，隔離咧就煎餃啦，煎餃啊後加嘅，4隻喎，大隻嘅喎，實食唔晒煎餃，我保證。點心都夠嘅。哇！唔好影啦啊！嗰個甜品唔掂，不推薦，不推薦。啊，試下呢個先，推唔推薦呢又？其實咧唔識點啊，冇問題嘅，你睇下隔離台食咩就得㗎啦，係嘛？好簡單啫。各位觀眾翻到嚟啊，跟住阿北山走嚟呢度試下佢先，諗極都諗唔到食咩。咁第一個你要中意食啦，第二個你睇下隔離台食咩，點咩咪啱咯。阿叔叔食咗好多年㗎啦嘛。因為人哋日日都喺度嘅。所以佢冇中山嗰個咁大碟，份量方面，咁但係其實食落味道都可以，唔差。有骨有肥嘅，嚇，都係可以，唔會話咩嚟啊？變呢嚿係好多味粉落去整到佢牛筋啊！冇晒嗰啲雪藏味。蘿蔔嚟㗎，啊，割晒味啲蘿蔔。好少辛辣味，唔錯，可以。好多牛仔骨都貴嘅。係啊，牛仔骨都唔平嘅。同埋試得出係牛肉嚟㗎咯，有啲不良商家就會攞第啲肉代替，呢個唔係。一半喎，你又要咁計嘅。同埋如果你話講茶環境㗎嘛，呢度坐得舒服啲嘅。上次中山嗰個寶堂咧，嗰個係咩嚟㗎？老字號嚟㗎，懷舊茶樓啊。懷舊茶樓，呢度坐得舒服過寶堂啊！最後就食埋呢個餃子，老婆就話個皮有啲硬係嘛？即係佢唔係嗰種薄皮煎餃，福祿又好似有幾硬喎，好肥啊嗰嚿。咁啊，確實咧，中山嗰個牛仔骨會好啲啊，1分錢1分貨啊！你唔可能用10蚊嗰啲蘋果同埋50蚊嗰啲蘋果對比，冇可能嘅，係嘛？至於個煎餃係個皮煎得厚啲咯，其他冇乜問題。個餡好食，同埋夠大隻啊！而家等到雙人台要等17張台，即係你話啲味道係咪好？我都覺得中山嗰度會好啲嘅。睇見呢個都冇乜嘢，69蚊。又蝦餃，又煎餃子，又雲吞麵咁。如果嗰度冇位，我哋就過嚟呢度食嘅，都係咁多人嘅。喺好似係逢源路都有間分店嘅呢一個，據說都唔錯。呢間都可以有機會試下。荔灣路好似又有間分店，荔灣路都好多好嘢食嘅。咩啊嗱？烏魚片38蚊一粒。叉燒特價38蚊一粒，競爭大，最着數係邊個啊？梗係就係食客啦。樓下仲有個食湖南菜嘅喎，仲有優大，樓上仲有優大係咪？樓下3間優大應該係最好食。係。呢間喺海珠區嘅好似係1979喎。唔係佢個牌子1979係真嘅，得好多嘅，反正1分錢1分貨都係嗰句。試埋呢個寶漢佢啊，相信都差唔多。我哋啱先食嘅係呢一間。咁我估寶漢應該出品係中間啦，優大係最好嘅，呢個可以保證，但係亦都係呢3間裏邊最貴嘅。只不過佢就係平價嘅大三元酒家。反正廣州飲茶都係嗰句啊。
我跌落嚟嘅時候，嗰個阿姨仲同佢先生講佢啊，今年咁早就已經係變翻4.8折啦。係啊，茶樓啊早咗變喎。係啊，反為啊酒樓就遲變，遲2日，遲多2日先。咁啊，去到正月15咁啊，過完年㗎啦，叫做冇正月15，因為以往都仲好多活動嘅，但係而家國內就少做工揾食㗎嘛。農曆新年嗰幾日梗係出行開心玩啦，到呢幾日要上班啊，個個又心不在焉咁樣樣，連個老細都唔知喺度諗緊啲乜嘢嘢。咁啊好啦，你唔變翻嗰個價錢，有啲人以為你啊，哇貴咗啊！係啊，唔變翻嚟唔嚟㗎啦，咁啊啲客走晒，咁啊玩完係咪？係啊，所以快快脆脆變翻打折啊，有道理。附近飲茶咧幾間嘅，對面仲有個點心王子未食過。哦，我好耐之前食過。好耐之前食過。因為嗰時未曾有啲特價茶樓。呢個。咁啊，再前少少懷舊茶樓咯，官祿茶居鏡頭正前方嗰度。茶居體驗感唔好，你梗係諗官祿。老婆講得啱。其實之前有觀眾留言同我講過嘅，咁啊過咗咁耐，我先講翻出嚟啦。嗰個觀眾咧就講，佢話因為官祿茶居咧有2間，第一個咧就係官祿路舊鋪嚟嘅，好細好窄嘅。咁然之後咧就要搭台嘅，咁啊體驗感啊真係好差㗎。我都去過一次啦，係啦，好差㗎。係啊，要搭台嘅，咁一搭台就唔舒服㗎啦。冇辦法㗎，你嗰個侍應幾好態度都冇用嘅。新年鋪嘅。咁但係官祿茶居係食咩咧？就係食懷舊點心嘅，好多都係喺官祿茶居先食得到。仲有嗰邊係冇得點餸，呢邊有得點。係啦，如果大家要想食官祿茶居咧，同一間咧過翻嚟呢邊就坐得點都坐得舒服啲。不過嗰張凳咧都係冇得靠背嘅。八仙台。係八仙台，即係嗰啲木凳啊！黃飛鴻師傅練功夫嗰啲咧嗰種嚟嘅。咁啊懷舊，咩都懷舊嘅，咁但係就呢邊感覺上呢邊嘅態度好似好過嗰邊好多，嗰邊冇辦法㗎。但係啲嘢食係第啲地方取代唔到嘅。係啊，好多人唔知佢有分店。係啊，唔知佢有分店㗎，就走晒官祿路。咁啊係香港觀眾揾得到官祿路已經好叻㗎啦，喺嗰條咁嘅冷巷咁樣行入去。我哋就行翻上次行花街嗰條路，即係荔灣路啊。咁當時咪封晒路嘅，喺嗰度咧正前方嗰個位置咧，咪就係嗰個大花盆咯。呢度啊，過完年就係咁樣樣啦。咁啊啲燈籠都仲掛住喺度嘅，但係我諗都唔會掛，可能掛到正月15。但係咧喺廣州啊，如果正月15咧，仲有一個活動嘅，就係去越秀公園睇花燈。不過嗰度係要俾錢嘅，係啊，以前收20，今年好似收到40咁啊。俾錢就俾錢好嘅，冇咁多人咯。但係其實通常呢啲農曆新年嘅活動咧，我哋都係去趁下熱鬧啊，睇下人嘅啫嘛。哇！今日凍咗好多，氣温係而家10度，而家唔止10度係嘛？12、13度咗。天氣一凍咧，醫院就熱啦。係啊，其實凍唔緊要，最怕就係有風。呢啲時候咧，就去海南島最好啦，10攝氏度，勁唔勁咧？都係10度。三亞咧23攝氏度，哇爽啊！前邊買啲麵包咁，同埋睇下附近有咩新開嘅餐廳，睇下咯。嗱，呢度就係荔灣路啦。咁啊，行花街嘅時候咧，就係封路呢一段咯，一路封到去地鐵站。我哋慢慢行到去地鐵站嗰個方向。咁嗰個方向咧，亦都係我哋點解成日話荔灣路呢個花市好行就係咁解啦。回想一下我哋行幾個花市，第一個西湖路，我熟到爛㗎啦，西湖路。咁但係咧喺嗰度行完咧，要去行去地鐵站咧，嗰度仲有2個地鐵站㗎喎，都係幾麻煩，因為啲路幾窄嘅。海珠區又係，海珠區嗰日我哋走嘅時候都係行咗好耐嘅，但係呢度就唔同啦。呢度咧係你突然間醒起，哎呀，我哋可以去行花街啊！又有美國嘅觀眾，好少咁後生嘅觀眾。係咯。最先叫我都覺得唔應該係叫我，佢可能叫另外一個人。好後生。行睇下有冇咩好嘅餐廳發掘到啊！呢啲係平時打工人嘅飯嚟嘅啫嚇。呢個係開咗好耐嘅，個女出世嗰陣已經出現嘅。呢個係可以考慮下嘅。
鮮麻糊今日唔食啦嚇，鮮牛好飽，咁樣食嘅。埋前邊蛋撻王唔知開咗工未？有就有開啦嚇，蛋撻王有開啦。對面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咧，我哋會叫荔灣體育館啊，個打乒乓球嘅。跟住再行過去咧，就已經係陳家祠後門嚟㗎啦。家樂蛋撻王，如果先頭咧食咗蛋撻咧，就而家就唔會買蛋撻啦。睇下有冇蛋撻，買包或者就係買嗰啲咧。呢個蛋撻啊，抵食㗎，一定要試下嘅。係啦，呢度。呢度兩隻蛋撻。兩隻蛋撻，我仲有鹹蛋撻喎。要原味。係要原味，我哋要原味。兩個都要原味。係。係啊，買麵包啊7蚊，買蛋撻兩隻。呢隻好大隻。嚇？裝一齊嘅。裝埋一齊。10蚊兩隻蛋撻。嗱，一到過完農曆新年咧，就開始要揾工啦。哇，咁多好企業喎嚇！呢度仲有間銀記腸粉，油角啊，買一斤送半斤啊！過完年仲油角咩？呢個銀記新開嘅，之前農曆新年行花街嗰陣好火爆嘅，依家梗係冷清啲嘅啦。呢間係新啲姊妹紅盤，唔記得佢裝修嗰陣係點。咁同埋仲有呢度有一個茶樓啊，呢個我哋之前飲過一次嘅啦，我自己嚟飲茶飲嘅。都幾好㗎嚇，呢個順德魚生刺身活做就唔關事嘅。咁你喺呢度行入去咧，就係以前嘅何濟公製藥廠，就喺呢度行入去㗎啦。但係咧，嗰啲廠房已經全部唔見晒，呢個叫幸福新村，因為我行過入去啦，幫觀眾揾住過嘅地方，完全揾唔到。對面咧仲有一個沙鍋粥，有得飲茶嘅，未食過。咁啊，但係佢唔係做茶點做點心嘅，食沙鍋粥。佢有個鯊魚小食，大家可能未食過咩鯊魚小食，即係嗰啲雲吞啊嗰啲咁。未食過嘅嗰邊，哦嗰邊仲多，哦係喎，外邊仲多喎，食得仲多過我。係對面我哋嘅疫情嗰陣食過啦，好老實講啊，而家過咗咁耐，我先敢講啊，唔係太好當時出品。疫情啊，我講緊嚇。呢種嘢就真係講運送。係啦，嗰陣係疫情啊嚇。而家應該會個菜咁，就係隻雞叉。嚇個雞叉，當係個雞唔係好得。第日會好啲。係。嗱，如果係唔掂嘅，人哋冇開咗咁耐，好耐呢間開咗。以前咧初中同學啊，入伙啊喺呢度附近㗎。唔係呢個名。唔係呢個名，即係改咗啦。哦。咁啊，以前咧喺前邊翻工嘅時候咧。就有一次搬辦公室喺荔灣路，唔係喺起義路搬過嚟嘅時候咧，阿主管就帶我哋嚟呢度食㗎啦，即係我哋自己嘅部門。係咪呢個名我就唔記得啦。咁咯。停咗好多車喺度。停咗好多車㗎，係啊。咁仲有前面呢個廣利酒店就唔係住酒店，下邊咧又有一個粵菜餐廳，嗰個都可以啊嚇。荔灣路就係咁有趣㗎啦，佢係突然間變得好安靜㗎。同嗰邊龍津路比較，再加上今日凍啦嚇，凍啊啲人就唔出街啦，係冇咗嗰種咁多人嗰種感覺嘅。哇，過翻去龍津路就全部都係人，我哋今日唔覺。先都係咁啊，唔會話。巴士嘅啦，全世界走晒嚟。係。巴士啲遊客啊。不過呢幾日揸車啊喺路面啊，都唔感覺到話冇，即係冇話好似過年之前咁多車咯。對面又有得食。係啊，嗱，對面有得食。君匯酒家，你先頭講下廣利酒店啊，嗰間咧，就係呢個啦，呢度啊，道軒電飯煲乳鴿，熟得到啊！唔知依家仲有冇咧？哦嗱，佢有寫嘅脆皮燒鵝皇電飯煲乳鴿，仲有，不過我估應該冇以前咁平啦。點啊？變咗乜嘢？即係冇坐喺門口，梗係啦！咁大風，揾鬼坐咩？梗係收起佢啦！呢個電飯煲乳鴿，呢個可以啊。對面大家睇唔睇到仲有幾間翠苑酒家，亦都係可以一試嘅。同埋過嚟呢邊仲有好多餐廳嘅，係啊！不單如此喎，繼續往前行轉右，西華路得多又可以買杯涼茶飲下啦。呢度咧就一定唔可以錯過嘅動感小西關，
咁喺裏邊咧就唔係搞咩嘢嘅，就係食嘅啫。大多數都係啲餐廳。有時候咧，我會揸車過嚟呢邊充電啊，即刻車充電啊嚇，或者洗下車啊咁咯，都會過嚟呢度嘅。有卡拉 OK 添喎，門口咧就會有呢間，佢係翻新嘅啫嚇，咁有特色嘅星巴克啦。裏邊咧就好多餐廳啦，咁啊首選咧就係阿蒸衣大排檔。呢邊咧就相對年輕化少少啦。蒸衣大排檔係咩咧？就以前喺陳家祠地鐵站上邊咧，嗰啲宵夜檔啊，好火爆。係啊，先頭咧咪遇到嗰兩位觀眾咧，美國翻嚟啊，佢哋都講得出蒸衣大排檔。係啊，嗰種咧就係後生菜係年輕化啲。我都試過有一日中午洗車，咁我個師傅話：阿師傅咗食飯喎，你要等耐啲喎，等2個鐘喎。咁然之後我唔知去邊度食，咁啊都係蒸衣大排檔整嗰個炒粉，咁都幾好啊，豐儉由人咯，唔係話一坐低就係收你幾廿蚊啊、60、70蚊、70、80蚊一碟菜啊咁嗰種，你叫個炒粉都得嘅。仲有瑜伽，前邊啊仲有棋牌，即係麻雀館啊，係牛肉火鍋啊。仲有薑撞奶嘅牛肉火鍋咁有趣嘅咧，9蚊9一份。咁啊，再嚟睇下啲工資係如何啊？洗碗阿姨最平工資啊，3800至4500。咁啊，經理咧部長啫，除咗老闆以外，最大都係佢啦噃，10000至7000。潮汕牛肉火鍋，睇見裏邊都有本地人樣啊嚟食嘅噃，咁啊都係遊客多嘅。未食過唔好講啊！其實有時候咧，呢啲唔係睇上去連鎖式嘅咧，反而可能好食嘅喎。間執咗啦嚇，定係過年冇開啊？呢個之前好火爆嘅喎。哦，睇嚟唔關農曆新年事喎。呢度有寫嘅，係啊，冇做啦。哇！勞動仲裁先。哎呀，仲勞動仲裁添啊！哦，咁冇辦法啦。可能連工資都出唔起啦！做餐飲唔容易啊，好大競爭。大家見到咁多人行緊出嚟，知道裏邊有餐廳，而家7點鐘都未夠，天黑啫。會有韓國烤肉啦，喺對面嘅。之後咧呢邊咧就係炭佬雞煲啊嗰啲咁樣樣咯，或者係飲個奶茶啊咁咯。韓國烤肉喺度都開咗好耐。咁喺呢度咧最出名就2間。一個咧就係前邊我講個蒸衣啦，第二個咧就係前少少唔記得咗人哋嘅名，金龍船好似叫做。度咧就係食炭佬煲嘅牛腩煲啊、雞煲啊嗰啲咁咯。咁凍嘅天氣咁咪啱咯。仲有呢個咩啊？美式熱狗添，咁樣食嘅喎。哦，好似去咗泰國嘅感覺喎。好吸引咁喎，咁凍，幾熱鬧啊嚇！呢個我記得啦嚇，紅船頭我先又講唔出人哋嘅名，仲有隔離呢個又執咗笠啦，真係陰公啊嚇！好大競爭喎，睇嚟呢度。梗係大競爭啦！咁仲有呢個又開咗一段時間㗎啦，都呢個食日式燒烤啊，即係燒料嗰啲咧，睇上去裏邊都幾火爆喎，幾多人喎！呢個炭火燒料，哇！日式餐廳隔離咧就大排檔，全部坐滿，哇！仲多人過先頭咁樣嘅，仲等得耐過先頭咁喎。海鮮大排檔係呢2間，你睇咁樣坐住等，凍冰冰都要食。哦，食呢個限時翻煲啊，8大熱門爆膏奶油蝦。親愛的顧客，仲有一睇電影添，哇，幾後生。仲有呢間個鋪頭就大啲嘅，好唔好食就如果2間咧，我就會揀呢間嘅啫。裝修就冇咁年輕化，但係做咗好耐㗎啦，好耐嘅。蒸衣美食有游水蝦任食啊，蒸汽自助啊，喺前邊仲有個竹檔添，甲香世家中山藥膳甲，睇下咁大嘅停車場就知道好生意啊！因為廣州人咧都多揸車㗎嚇，
如果咧喺南海啊、中山啊、佛山啊嗰啲咧，如果冇個停車場咧，生意唔使做。其實廣州而家都慢慢係咁，尤其宵夜大排檔，好似呢度咁，全部停滿車。前邊仲有橫琴生蠔火鍋添啊！嗱，上次經過都見到㗎啦嚇，依家都仲開緊。咁睇嚟應該係唔錯。佢都有海。呢一路行翻出去轉左就可以去得到彩虹橋地鐵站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大家就可以知道交通路線啦。咁一路講話陳家祠地鐵站過嚟方便。啱先我喺陳家祠地鐵站過去會合老婆嘅，就係講嗰個醫院嗰度咧，行前少少就係㗎啦。咁啊，如果再往我哋先頭講話嗰個官祿茶居繼續行過去咧，就中山八路地鐵站喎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喺前邊往左轉，即係行勻成條荔灣路啊嚇，咁就可以去得到8號線啊彩虹橋地鐵站咯。睇到啊，呢度係食鮮雞爐，即係雞煲啦，炭爐雞煲啦，仲有個食番禺扒金山無骨脆皮雞，呢個哇380貴啲喎。呢度整得幾靚，對面仲有一個啊！我哋農曆新年嗰陣咧，行花街經過，因為有個加油站啊，加油站行去咧又有宵夜大排檔啊。不過而家就未到宵夜時段，即係嗰啲夜晚黑11點鐘之後嗰啲咧飲酒嗰啲嘅啊，所以大家見到好多鋪頭咧，其實都係冇開嘅，即係或者生意一般啲。唯獨係咩咧？就係餐廳啊！廣州人真係好中意食嘅，即係一有餐廳咧，佢就可以帶動好多經濟啊！譬如話有啲賣下煙酒啊、停車場啊，停車場又有充電啊，甚至乎唱卡拉 OK 啊，有啲都競爭唔過啦，咁咪離場咯，係咪？開架靚車咁過嚟食下大排檔啊，所以咧成日就話廣州人咧食咧就係有平有貴都得，就係咁解啦。開靚車都係過嚟大排檔嘅啫嘛，係咪？住咧，但係如果就揾到錢咁啊，又喺廣州住，你可以買到好貴，好貴，1億都有，係億聲都有。但係食嘅你係食嘅梗係呢啲地道風味㗎啦，呢啲。食貴價嘢包心翅好。係啊，我之前睇嗰個博主喺深圳㗎，咁啊好有錢啊嚇，成屋都係名牌啊嗰啲咧。咁佢去嗰個餐廳啊，其實都係食嗰啲嘢啫嘛，係啊，都係食嗰啲嘢，就好隱蔽咯，好隱世咯。你睇李嘉誠咁有錢，都係食雲吞麵嘅啫嘛。即係佢好簡單嘅一樣嘢就可以。咁廣州人咧就係啦，有好多開架豪車去珍食牛腩粉，我都見過啦。寧願冒住被抄牌的風險，係啊真啊！哎呀，開2個鐘去到清遠。開2個鐘去清遠食咩啊？農家菜。廣州人咁辛苦做，就係為咗食好嘢嘅啫嘛。呢度鋪頭唔開，即係銀行梗係開啦，呢啲梗係開連鎖式。但係咧餐廳咧一早就開齊嘅。廣州人凍又要食，熱又要食，就係中意食嘅啦。有多好嘢食嘅，揸車去到越遠又要食，揸車喺個豪宅出嚟去市區嗰啲咁嘅路，好多車嘅地方又要食。我先頭講夜晚去飲酒咧，對面啦，荔灣加油站。有一次我去加油，加完油咧揾洗手間，就喺裏邊嚟嘅。好鬼多啊！油價開翻，梗要開啊！除咗過年嗰陣唔開之外，而家幾錢咧？佢呢度會有特價嘅，7蚊7毫9，744嗰個係柴油嚟嘅，7蚊7毫9。咁啊，如果係會員嚟平5毫子，仲係指定嗰日添。咪即係7蚊2毫9咯，1公升。往前行轉左咧，就過去週滿噶啦嚇。
咁喺右邊咧就係、耳熟能詳嘅西華路啦，唔係嗰個係叫做新大新啊，佢哋會叫做新大新，係啊冇錯啊，就唔係嚟中山五路嗰個新大新，因為以前公司就喺呢度嘅。西關首約對面又有潮汕果條麵，咁啊再行前啲咧又有幾間嘅心點盛宴啊，飲茶嗰度啊又得㗎。食湖南菜，我記得又有一間，哇好凍啊，快走啊！唔得啦，唔講啦嚇，推薦到呢度先，大家有機會自己翻嚟品嚐啦嚇。荔灣路又係另外一條咧，你如果想找尋美食係不能錯過嘅一個地方，但係就係小食會少啲，主要係以粵菜餐廳為主嘅。咁啊，地鐵過嚟都好方便。哇！彩虹橋地鐵站好近嘅啫，咁順便你仲可以去埋哇！仲風到頂帽都吹甩埋添，下集見啦，拜拜，快走啦！我哋又嚟食蛋撻，不過今次係廣州蛋撻，唔係澳門葡撻。啱啱買嘅5蚊一個。佢呢一種咧就冇澳門嗰啲咁辣味，但係呢隻就雞蛋味。即係好傳統嗰啲。傳統。澳門就係好香奶味嘅。你睇幾靚？仲要唔係喺餐廳，喺個餅鋪門口食，最好食就喺餅鋪門口食。係，梗係做咗幾廿年。而家有少凍，咁係我哋嘅問題嚟嘅啫。哇！你睇幾好味。鬆脆。鬆脆。酒樓冇咁靚嘅。梗係㗎啦，佢哋啲香味係唔同。